大家嚟咧睇下我哋點樣幫啲業主裝窗簾喎。咁點解係我哋裝呢？其實得一個原因嘅啫，就係我想幫業主慳錢啦。之前咧呢間房咧，其實佢哋交易嘅時間咧係一個好尷尬嘅週期嘅。咁業主當然空租咗比較耐嘅時間啦。唔單止我啊，其他本地嘅 agent 喺呢棟樓入邊都係租唔出去嘅。咁啱我已經幫業主揾到租客啦。因為咧以表我哋嘅誠意啦，咁我哋就幫佢買咗啲簡單嘅窗簾幫佢裝上去。